大家好，我哋係風水通，大家好，我風水通，我係祖康。咁我係天師，咁啊大家可能都見過下我噶啦喺網上。咁啊點解今次嚟講我哋喺呢個頻道嗰度做節目咧？咁啊真係要多謝阿祖康哥啦。咁啊佢咧就揾我年尾咧就拍翻即係幾輯，可能咧就同呢個農曆新年相關嘅議題，就主題嘅一啲。係啊，咁啊同大家分享一下，係啊。係啦，天師師傅，你嗱我識咗你一少少時間啦，就同你傾過下偈啦。以秒計都好長時間啊，好多。嗱，你都係一個讀書人嚟嘅。讀書人就真係香港都好多嘅，把學之士係相當多。其實香港真係人才好多，同埋香港你記住，我哋香港有8間大學，咁好似有7間定6間咧都係世界排名100嘅。咁所以香港咧都好多呢個有識之士，係啦。係啊，點解你讀咗咁多書啦，忽然間會去咗玄學啊、道風水啊、做道啊？嗱呢個問題咧就真係第一次同大家傾下。仲有紫微斗數，係啦，你嘅專項。其實我覺得都係一種緣分嚟嘅，接觸玄學咁。因為咧，我就因緣際會咧，其實咧就結識咗一個香港嘅好有名嘅風水名家啦。咁唔講得名㗎係咪啊？唔好提啦，咁樣一陣間人哋即係以為我拉關係啊嘛。咁啊，阿叔叔咧就即係香港係最著名嗰個啦，亦都運程書賣得最多嗰位啦。咁我嗰陣時喺佢麾下服務咧，即係做嘢啦，就跟佢咧就學習。咁咧就發覺就喺外邊嘅時候，因為嗰陣時有本雜誌嘅，咁我喺個裏邊咧就擔任咗一個叫做副總編輯嘅角色啦。咁咧就認識咗訪問好多啲術數人啊，同埋一啲咧我哋叫做異人啊。咁咩叫做異人咧？就係話我哋香港一般叫嗰啲人叫風水佬啦。咁風水佬嚟講，你包括睇風水啊、紫微斗數啊、八字啊、奇門遁甲啊、大六壬啊等等啦。咁嗰啲叫，但係咧嗰啲異人好特別嘅喎。啲異人咧就喺外國嚟嘅喎。嗰陣時咧就包括咗咩咧？包括咗嚟講咧有印度占星啊。咁樣啊？印度占嗱係我一個香港大學一位副教授啦，好有名嘅，印度人嚟㗎。係我朋友嚟嘅，即係香港大學一位副教授。咁佢嗰陣時咧就見到一啲咁嘅世界啲異人咧，咁啊介紹我認識，咁我就去採訪啦。咁我做記者，其實記者嚟講真係喺外邊咧可能會有好多關係噶嘛。咁我識到好多啲人咧，就喺呢個中國嘅我哋叫傳統嘅術數咧，同埋西洋嘅一啲神秘學啊，可以咁講啦，或者占星啊嗰啲咧，都有少少即係沾過皮毛啦，起碼都咁樣。咁啊，但係嚟講，我哋梗係學中國嘅即係風水啊，或者八字嗰啲咧，就比較容易上手啊。因為其實佢哋嗰個 astrology 咧，唔係咁易學㗎，即係講真，即係占星學，唔係咁易學嘅。咁嗰陣時咧，最記得你講少少例子啦。咁識到一個挪威，挪威嚟嗰個人咧就好得意喎。咁佢唔知點解同佢老婆咧就用一啲鋼線啊。咁然之後咧就有啲嘢就黐咗喺你個身上邊嘅，咁然之後就同你拉對扯嘅。咁唔知扯完一輪之後咧，佢就可以咧就係話你個人嘅性格啊，你個人本身嗰個身體健康狀況啊等等咧，都做得到，好得意喎嗰啲咁神奇。好多呢啲故事可以講俾即係大家知啊。咁啊，以後慢慢講。係咯，咪都要講嘅，因為點解咧？就係話。喺嗰個工作嘅期間咧，我識到香港咧，基本上所有依家好出色同埋好有名氣嘅呢個風水嘅大師咧，其實大家都認識嘅，即係咁樣。有時以前嚟講咧，就即係來往比較密切啦。咁啊，因為依家大家嚟講都有各有各忙啊。咁啊，以前嚟講咧，就有一個聚會嘅，每年都會有嘅。咁嗰班即係嗰啲風水大師咧，咁啊，大家坐埋。傾下偈啊，飲下茶，食下飯咁樣交流一下。而家冇去啦？而家冇去啦，因為嗰陣時嚟講咧，我好中意見到佢哋嘅時候咧，我都好中意請教佢哋㗎。其實好多大師嘅級嘅人馬咧，都曾經受益嘅，我向佢哋請益。咁我師傅嚟講咧，都可以講得㗎啦。呢個我師傅嚟講咧，紫微斗數嘅師傅咧，其實就係伍子良，八字同埋紫微其實都係佢教我嘅。咁咧就風水嚟講咧，其實咧就係
我嘅師傅姓趙嘅，不過就唔想透露係邊個。呢啲唔好唔講緊要係啦，唔係有啲佢有唔中意啊，佢唔中意。其實佢移民咗去加拿大，因為佢有睇我頻道，佢都好大年紀啦，呢家都80幾咁樣。咁啊言歸正傳啊，即係講講啊我自己少少簡歷俾大家聽啊。其他頻道未講過，因為阿祖康哥喺度咧，咁啊講多少少啫咁。咁好啦，今日我哋講咩主題？天師傅，而家年尾啦，好多人會請你睇風水啦。復盤啦，我哋叫做。又可能有啲家居有啲招陰嘅狀況啦。呢樣點樣？你點樣睇到咧？點樣去避免咧？我就睇唔到㗎，講真一句，大佬，我哋呢啲蛋散，我哋啲蛋散嚟講就係即係我哋根據呢個風水學嘅理論咁樣去同人做。因為嗱年尾咧就可以咁講啦，就大家好多風水人啦，或者風水師傅咧都好忙㗎啦，即係非常之忙㗎啦。咁今年嚟講咧就因為農曆新年就喺2月中啊嘛，咁啊所以嚟講咧就忙嘅時間咧，可能依家都未到完全高峰啊。咁我自己嚟講咧，都可以仲有啲閒情逸致食下飯嘅咁樣，真係忙到係農曆嘅11、12月咁啊，係冇休息咯，即係7日都一個禮拜都唔會有休息咁。咁其中一樣嘢嚟講咧，就係幫人哋即係睇風水啦。即係嗱，因為點解咧？風水嚟講咧，就話依家比較流行嘅，同埋咧大家都比較常用啲嘅。咁我哋啊梗係用飛星啦，或者玄空大卦，即係等等。咁咧，我哋就每一年咧，因為9個，我哋如果用風水學嘅，大家如果有學習風水睇過風水書咧，就分開一個9宮格噶嘛。咁裏邊嚟講有9粒星噶嘛。咁啊9粒星嚟講咧，就每一年嚟講咧，都會大家咁褪一褪個位咁。咁我哋叫順數啦。咁啊又褪一褪個位。嗱，好似明年嚟講咧，我哋咧就係叫做一仔啦，叫做坎卦咧，即係就喺中宮。咁樣嚟講咧，就乾宮嚟講咧，就係叫做2仔啦。咁啊3仔咧就喺對宮，咁啊4仔嚟講就喺近宮啦，5仔嚟講咧就喺呢個離宮啦，咁啊6仔嚟講咧就會喺呢個坎宮啦，咁7仔嚟講咧就會喺呢個坤宮啦，咁樣跟住嚟講咧就係3、4啦，係唔好講咁長咁樣。咁啊每一年嚟講咧個飛星咧都會有改變嘅。嗱，順便問呢一樣嘢啦，講起飛星，今應該出年嗰個飛星5黃位就喺向南啊嘛，應該係啊向南啊。係咪唔擺得風水物嘅嗰個位置？向南位嚟講，你哋通常咧喺風水學上面嚟講，即係我哋啦，就話一般嚟講咧就唔會去爭鬥個鬥佢嘅，係用化嘅方法咯。咁大家都如果就見到5黃，因為本身5黃屬土啊，咁嚟講咧就喺叫做離宮啊嘛，離宮位就係屬火啊嘛。咁啊火生土咧，令到個5黃嚟講咧就相當之勁嘅，即係嗰個燥啊。咁啊，同時間嚟講咧，就係話如果用整個大太極去睇咧，即係中國嘅南方咧，咁可能會有啲零星嘅衝突啊，或者有啲劍拔弩張嘅情況出現啦，會有咁樣啊，即係南方。而家準備開始喎，都即係有少少牽使啊，因為赤馬紅羊劫嚟講咧，使乜驚啊咁樣？咁啊，因為點解咧？有好多人有好多唔同嘅大家嘅睇法啦咁。即係我自己睇，同埋另外有幾位師傅咧都認為。因為赤馬紅羊劫，如果用翻歷史去睇咧，基本上嚟講咧就係話一個叫做政府，即係以前係叫做皇帝啦咁啊，佢哋喺宮廷嘅鬥爭啊，同埋國家與國家之爭係比較多。喺普遍嚟講，喺社會人民比較少。赤馬紅羊，你講咗下一集啦，而家講第2集先。唔係，我哋講翻咩啦？講翻你呢個風水啦。因為風水嚟講咧，我哋就每一年嚟講咧，咁我哋年尾咧去幫人哋做風水咧，第一樣嘢。咁啊，梗係睇下個9星嚟講咧，係點樣轉啦？咁啊，譬如話你5黃位最緊要睇5黃位啦，同埋睇呢個二黑病符位啦。咁喺邊一度？咁啊，我哋中意係用化解嘅方式啦，即係話譬如好似你用呢個5黃嚟講，用6銅錢啊，用啲金器啊，咁樣去化咗佢啊嘛。因為土生金，咁啊化咗泄啊，即係叫化泄啦。咁樣。咁另一方面嚟講咧，就講到啱啱你問我啦。咁我哋一般睇風水或者係第一次同人哋睇風水都好，或者年尾都好啦。咁或者買咗新屋嗰啲都好，尤其是嗰啲嚟講係買咗2手樓嗰啲啊。咁我哋一般嚟講咧，我哋叫做清宅或者叫清屋，甚至乎叫做靜宅都會有好多唔同嘅名詞。擺4角啊嘛。係啦，
嗱，拜四角又係另一樣嘢嚟嘅。咁拜四角嚟講咧，亦都係叫做拜陰或者叫拜幽啦咁。咁啊，清宅係做乜嘢嘅咧？咁啊，清宅嚟講咧，咁我只可以講咧就係話嗱，每一位師傅嘅清宅咧係可能略有不同㗎嚇。咁啊，但係嚟講功效咧，我相信都得嘅，都大家都做到嘅嘢咁叫清宅啦，即係清屋啦咁樣。其實就係話年年都係啦，冇錯啦。點解會年年都會咁樣去做咧？因為咧每一年嘅飛星啊，佢都會飛去唔同嘅方位啊嘛。咁你譬如好似你最重要嗰個嚟講，我哋梗係要清咗嗰個二黑病符同埋呢個五黃位嗰個位即係清啦咁。即係我哋叫做一啲唔好嘅磁場，或者咧我哋有一個名稱嘅，我哋啊，即係我哋個級派別咧就叫做逆磁場，我哋叫做逆磁場。要點樣清法？我哋叫逆磁場。咁啊有好多種方法嘅，有好多種方法嘅。一個我哋嚟講咧，清屋嚟講咧都係一個少少嘅法事啦咁。咁啊，我哋做乜嘢咧？即係等於嚟講，我都話你着件衫出街咁樣，你去到一啲地方啊，哇你好多小食店啊，又有呢一個垃圾缸啊等等。你去完之後翻嚟咧，你件衫一定沾咗好多氣喺度嘅，一定嗰啲唔同味道啊嘛，係咪先？咁你係咪要抌落個洗衣機嗰度洗啊？咁如果你咁樣去理解一間屋裏邊，其實都係同樣嘅啫喎。點解咧？就話你住咗喺度成年，裏邊嘅人佢哋有病氣係嘛？有啲人一定會病㗎啦，講真，都係大定小啦。咁有啲人咧，可能將一啲陰氣帶咗翻入屋嗰度唔知㗎喎，會㗎，係嘛？咁我哋有時嚟講咧，我哋譬如話春秋二祭咁樣去拜山都好啦。咁我成日都叫人講，喂，你哋最緊要係嗰對鞋啊！嗰對鞋嚟講踩咗啲泥，有啲人踩咗翻屋企之後咧，都唔知點解會招咗陰翻嚟。咁啊，嗰啲咪要清咯。咁你係洗對鞋啫咁樣，但係咧實際上嗰道氣已經可能入咗間屋裏邊啦。咁所以喺年尾嘅時候嚟講咧，我哋咧就通常都會建議一啲客戶咧，幫佢睇一睇風水。清屋反而有啲人咧就係主要嘅項目，佢即係話阿師傅你同我哋清一清宅啦，咁順便咁睇一睇9個宮位。有啲係調翻轉嘅，有啲就話師傅你同我睇風水，順便就係清埋宅啦咁樣，咁都唔緊要㗎。因為其實咧個作用咧就係話咧喺清宅嘅時候咧係將一啲嗰一年唔好嘅氣場啊，或者一啲氣喺度，即係嗱氣咧好多時候嚟講係無形嘅。但係我哋聞到嗰種咧係一種叫做氣味，係咪先？即係好似臭豆腐咁，大家係即係叫做聞到係臭噶嘛，係咪？但係食落口係甘香嘅，呢個係例外啦。咁所以嚟講咧，清宅咧喺年尾嚟講，或者平時咧，好似有啲人可能喺住咗一段短時間咧，咁發覺嚟講咧，都有啲叫做不正磁場或者叫逆磁場咧出現嘅時候咧，都需要清一清宅咯。咁啊〜使唔使現場清啊？現場一等係要現場清啦，點可以隔空嚟清唔得嘅？有啲就可能用視頻啊。我唔得，我哋呢啲唔得，一定要去到嗱，因為點解咧？咁我哋講少少啦，咁我嘅客戶咧，咁我哋嘅善信啦，即係叫做啦，咁佢係知道咧。咁我哋就有好多人嘅做法有少少唔同，就同大家講下啦。嗱有啲師傅咧喜歡用鼠尾草，咁啊鼠尾草其實係西方噶嘛，應該都算西方啦，因為中國冇嘅呢樣嘢好似。咁咧就佢係有辟邪嘅作用啦。咁啊第二嚟講咧用艾草，但係艾草咧呢家咧你喺淘寶買到好多假艾草，同埋咧溝雜咗好多一啲雜草落去。咁我嘅艾草啊，呢度即刻有一包可以俾大家睇一睇。隨身攜帶啊！隨身攜帶有啲咁樣，有啲艾草咁可以俾大家睇一睇啦。咁啊唔係一條嘅，咁你喺呢個你袋住喺身有係咁喺可以辟邪啊？係啊，有少少咁嘅作用咧。呢啲艾草嗱，你聞下陣味可以係咪好香下嘅都？嗰陣味好聞喎。因為呢個咧，呢個艾草嚟講咧係好貴。係啊，咁幾多錢喺呢度？咁啊呢一度幾多錢啊？就唔好講呢度幾多錢啦。咁啊呢一個因為點解咧？就係我一個中醫朋友啊，正骨嘅朋友咧，佢俾我嘅咁大一餅咁高咗喺度咧，1萬蚊。咁佢哋係用一啲咁貴，係佢哋係用一啲好，因為點解咧？佢哋係用醫療嘅，咁啊好貴下嘅。咁咧佢嗰個可能嗰個呢度辟邪幾百作用蚊㗎咯喎。係啦，嗰個辟邪作用咧會比較大啲。但係你同嗰個人你唔識佢，或者你係外來揾佢，佢都未必賣俾你。佢係一個喺大陸裏邊咧係做艾草，係做到一個好串嘅人。呢個人真係好，佢唔係覺得你係有資格用我嘅嘢，我唔賣俾你咁得意嘅。佢專係做艾艾草嘅，係啦，專係艾草。佢係有唔淨係艾草之外咧，
佢另外會有其他嘅草本嘢喺度。嗯咁樣，我唔好講呢個先啦。咁我哋本身嚟講咧就會用艾草嘅。咁我哋一般嚟講，梗係冇用到呢啲咁高咁勁啊。咁我哋會用艾條，但係我哋啲艾條嚟講咧都係經我一個朋友啊，即係佢本身做中醫嘅，咁啊比較品質比較好啲。因為咧艾草喺我哋道家嚟講咧係有辟邪嘅作用先啦，咁樣。咁啊另外嚟講咧，咁我哋一般嚟講咧就清宅咧就會去到嗰個請神啦。咁啊請神嘅時候咧，我哋大概會感應到咧，究竟佢間屋咧係邊一個大神現差住，即係話邊個大神睇住你嗰間屋嘅喎。咁都睇到啊？唔好講到咁神奇先啦，有少少即係有啲感應咁樣。即係有好得意嘅，有時嚟講你拜當天嘅時候咧，咁你就會感應到㗎咁樣。咁啊，譬如有啲事主都感應到，咁啊有一啲譬如好似同我一齊去阿師兄啊嗰啲，係實感應到啦。咁咧佢就會話俾我知，喂，原來呢一度嚟講係關帝爺現差處喎。咁可能咧係好似我上次去呢個將軍澳啊，有個屋苑咁樣啊，咁佢對面嚟講就係新都城。咁啊一拜當天嘅時候嚟講就出現乜嘢咧？出現觀音菩薩，觀音菩薩，即係感覺到有觀音菩薩喺度啊。即係你望到係啦，因為上邊嗰日咧又奇怪，嗰日咧我就要將佢哋屋企嘅觀音咧請翻去，因為佢哋裝修，咁啊將個觀音請咗嚟我呢度供奉咗一段時間先。咁啊點知道就係咁巧咧？請神嘅時候嚟講咧，原來都係觀音佢咁樣。咁啊另外有一次嚟講咧，就舊年啦，同一位大學教授嗰間屋揾咗間屋，幫佢間屋清宅嘅時候嚟講咧。咁啊請神嘅時候咧，就竟然出現喺偏財神喎，韓信爺喎。咁我覺得好奇怪，咁我跟住問佢太太咧，咁係你感應到嘅定點樣？感應到啊，感應到。佢都感應到，佢都知啊。佢都感應到咁。咁啊好得意嘅咁我話點解會係偏財神？我話喂，你教書嘅啫喎，乜你有偏財嘅咩？哇！佢老婆即刻同我講。你知唔知我哋經常都同海外啲大學合作去搞研究項目㗎？哇！原來我後尾先知道，喂，原來嚟講，原來教書可以有好多另外啲額外嘅一啲收入喎，原來都幾好嘅喎，咁樣。咁樣啊？咁係啊，咁樣喎。咁所以嚟講咧，就你清屋嘅時候嚟講咧，同埋或者一啲新屋去搬嘅時候咧，其實嚟講咧，嗰個請大神咧，其實係同個屋主係有啲關係㗎。咁你譬如好似有時我哋睇紫微斗數咁啊，我哋睇到有啲星咧，咁佢係適宜係信道教，有啲星係適宜信佛教比較多。咁其實天師，我想問下你，清完屋同未清屋，你有冇見過啲案例？佢改變咗，會有明顯改變嘅。會有，尤其是嚟講咧，我見到喺健康同埋財運都好啲。咁曾經有個例子咧，就喺呢一個中半山福苑，咁老闆咧就叫我就同佢請咗個觀音去供奉啦咁。佢個仔好曳喎，喺學校打交，讀直資學校，成日打交咁又淨係識講英文，又唔識講中文，就麻麻地，即係嗰隻啦咁。咁我上到去嚟講咧，就同佢清屋，咁同時間咧就擺咗啲風水器物啦咁樣。咁咧又好奇怪喎，咁跟住過咗好似1個月左右到啦，咁老闆就同我講啊，佢話：喂，你嗰次喺我嗰度做咗啲咩啊？哇！我唔知喎，我淨係同你請咗個觀音，咁跟住同你清宅咯，係做咗乜嘢都唔知。咁係咁多咯。咁佢問我，咁我話咩事啊？發生咩事？我好驚，我唔知發生咩事喎。你究竟做咗啲咩喺度咁啊？佢話：我個仔好乖啊，同埋依家咧好勤力讀書喎。咁樣啊？咁我咁奇怪，我話唔奇怪，我話點解唔奇怪咧？咁樣第一嚟講咧，就因為嗰陣時過咗年之後咧，佢阿哥咧就去咗去咗呢個德國讀書啊嘛。咁剩翻佢自己一個又好悶喎。咁平時同阿哥打交啊嘛，揾阿哥嚟打咁樣。咁嗰個菲律賓嘅傭工嚟講咧，又唔俾佢打啦，嗰個姐姐咁樣。嗰個百無聊賴，自己冇嘢做咧，就唔知點解突然之間㗎咁。其實咧做咗少少嘢嘅，因為我喺佢嗰個牀頭位啊擺咗一個好靚嘅文昌塔添。咁令到佢嘅人咧就本身即係都幾曳啊！呢個小朋友都我見到佢都咁喺度縮嘅，我都哇咁曳嘅上到嚟，直情嚟講都揾啲玩具嚟掟我咁啊！佢幾多歲咧？佢唔係佢大概嚟講應該係10歲左右到啦，即係小霸王咁樣嘅。佢唔知咩人咧同你玩啊，其實係同你玩，唔係話掟你啊咁。
咁點知道唔即係知？鬼仔性格係咪？係啊，鬼仔性格咯，佢哋嗰啲咁樣。咁其實嚟講，我覺得嚟講咧，首要嚟講咧，就係因為請咗觀音翻去供奉，因為觀音本身嚟係慈悲為懷啊嘛。咁佢爸爸咧就唔好理啊！你總之你朝頭早你要幫我張香咁，即係擺埋觀音。如果咁樣，咁同埋加埋可以清澤。揾你請公音喎，係咪？我哋不嬲都有做開㗎啦。咁有時嚟講咧，咁我哋就會建議佢哋自己去買嘅。即係自己去請翻嚟啦咁樣，因為你自己最緊要合眼緣啦。你上網買又得，咁你去就係上海街嗰啲都得㗎。咁因為我自己嚟講咧，我就淨係咩嘅啫，我淨係收嗰個開光利是嘅啫，我就唔會好少同人哋買。最緊要係最緊要就開光啫嘛。係啦，冇錯。咁我就同佢清完宅啦，咁可能又亦都加上咗請咗觀音娘娘過去啦。咁啊，令到個仔咧就個細仔咧就真係定咗啊！真係唔同咗，好奇怪喎！真係唔同咗喎。咁啊掂喎。因為佢爸爸咧就經常都同我飲茶嘅。最近嗰次同佢飲茶，佢都話俾我知咧，佢個仔依家嚟講個成績都好似喺頭5名咁上下啦。直資學校喺中半山嚟嘅。咁我覺得嚟講咧，有時嚟講就係其中一樣嘢就係乜嘢咧？其中一樣我發覺咧，嗰次去佢嗰間屋嗰度咧，就發覺佢嗰個即係嗰個叫做露台啊。我係問佢點解你擺咗好多啲象喺度，吸水象喎？咁但係又冇水。誒嗱，咁啊要留意啦。有啲嘢原來係上手留低嘅。咁上手留低咧，佢一路擺喺度。咁我就同佢講，即係唔係佢買翻嚟嘅？係啦，買間屋翻嚟已經有啦。買間屋佢有，佢覺得咦好少有人會留低呢啲嘢嘅喎。有正啊嘛，覺得人哋唔攞啊嘛，咁啊移居海外就唔攞㗎啦。咁啊見過我覺得咦，其實都冇乜問題啊。咁但係咦，我覺得呢樣嘢咁舊，而且唔少喎，淨係一個平台擺咗8隻喺度。咁我發覺咦，度一度有事，有啲嘢。咁跟住之後嚟講咧，就重新同佢清洗。咁即係清走裏邊咧，同嗰啲象咧，大隻好大隻。其實嚟講一隻嚟講就咁大到啦，都幾重下㗎，都起碼都1尺長咁上下啦咁樣。哇！咁好大隻㗎喎。咁係啦，冇錯啦。咁而且咧就喺外地請翻嚟嘅。咁我哋梗係唔敢喐人哋啲嘢啦，係咪？咁啊，但係咧幫佢清過咗之後咧，重新再擺過咧咁又 OK 咗啦。揾錢都多啲。咁佢本身都好有嘅，咁佢就好穩定咯。起碼嚟講就係話，咁嘅經濟環境裏邊嚟講，佢都仲揾到嘅嗰啲咁樣。咁就做得幾好啦。咁亦都可以話喺間屋裏邊咧，如果你係清咗一個唔好嘅磁場嘅話咧，係其實咧就可以令到首先嚟講，我最重要一樣嘢咧，唔係揾錢啊，我最重要就係咧家居裏邊住嗰啲人嘅健康，尤其是老人家。因為點解咧？如果你係有啲陰磁喺度嘅時候嚟講咧，啲老人家咧就好容易咧周身骨痛啊，有啲小毛病。好似喺呢一個文武廟左邊有2棟樓啦，咁我哋有啲客戶喺嗰度嘅。唔知點解嚟講，佢哋住咗入去之後嚟講咧，個媽媽咧嗰個周身關節痛。嗱，我成日都講啊，老人家周身關節痛差唔多係正常嘅。同時間嚟講咧，佢又住喺上環嗰邊行上去，即係嗰條電梯嗰度上去噶嘛，嗰邊啊，要行啊，要行啊，又要行又要上電梯要行噶嘛。咁你自不然嚟講就會有勞損㗎啦，啱唔啱先？咁啊呢啲係好，即係呢啲係好正常嘅邏輯推理嚟㗎嘛。咁但係如果你再加埋，因為點解佢住嗰間屋咧好得意，佢哋係新起嘅一棟樓，但係後邊咧係啲舊樓嚟嘅，就外邊咧就有啲樹，嗰啲樹嚟講咧就招陰。啲樹好多。我哋一般嚟講喺風水學上嚟講咧，就芭蕉樹招陰咧就比較多啲嘅，同埋嗰啲長嗰啲芒草啊，或者榕樹都係，佢哋嗰啲我哋叫做嗰啲叫做好兄弟啦，叫做咁啊，就好中意黐咗落去嘅，咁啊令到佢嗰個氣咧就影響咗個屋主裏邊住嘅人，咁點做啊？咁咧就好得意啦，咁咧就我哋咪幫佢首先係清宅啦咁樣。咁我哋成日都話啦，咁我哋嚟講蛋散嚟嘅啫嘛，咁即係話你係咪清咗宅一定？大師嚟嘅，唔係，唔好咁講。嗱，係咪清咗宅一定得咧？咁樣，但係我睇過嗰間屋本身嘅風水，同佢講，我話你呢一間屋嚟講咧，唔知點解可能係會有漏水樓嘅。咁啊，結果喺舊年嚟講咧，佢真係
真係大家利是講句，唔好嘅靈，即係好嘅唔靈咁樣。乜嘢為之漏水樓啊？佢漏水就係嚟講咧，真係漏水定佢自係漏己錢啊？佢自己嗰個浴室唔知點解無端端係滲水落樓下俾人告，哦，唉，真係大劑，真係好麻煩呢樣嘢我發覺。喂，而且嚟講鋪翻咪得咯。 3年樓嚟添咋？麻煩啦，一整11萬，係咁依整一整11萬。使唔使賠俾人啊？嗱唔使賠，咁你整翻維修費咯，咁你同人哋整翻晒啲嘢咁咯。咁我跟住同佢講，佢話真係好嘅唔靈，咁醜嘅靈，咁住咗3年。咁啊後尾嚟講咧，就再同佢揾咗另一間樓住，揾咗另一間樓，將依家呢間樓裝修好過之後，整翻維修過之後咧，就租俾人，會咁樣，同埋又放售啦。咁佢間樓都係喺高峰期買嘅，咁其實嚟講咧就。即係嗰陣時，咗啲咯。嗰陣時佢買嘅時候又冇同我講啦。其實我就喺嗰段時間咧，就幾年前我叫人賣樓多，就唔好買樓嘅。咁啊買嘅時候嚟講，依家佢跌咗幾多咧？佢嗰陣時係1200萬到啦。咁依家嚟講呢個市價係700幾萬。咁啊喺中上環上邊嗰條電梯側邊嗰度有幾棟，即係單棟樓嚟嘅咁樣。咁啊叫做話，如果年輕人住喺嗰度咧，就真係好中意嘅，方便，因為行過隔離咧就冇幾遠已經係蘭桂坊，跟住就好多食肆咁啊，因為佢啊帶過去周邊嗰度啦，有意大利餐廳啦，咁啊亦係啦，天師，風水都講得咁上下啦，我哋不如嗱，我見到你依度有好多好靚嘅手鏈喎。嗱，我咧就如果大家有乜嘢作用？認識我嘅朋友嚟講咧，我就比較少喺我哋自己嘅道堂呢邊咧就講產品。咁頭先因為咧阿祖哥嘅拍檔咧就見到我哋有啲鏈好得意嘅。咁其實我哋已經一路做緊嘅。呢個鏈嚟講咧就係一個叫做咧3合開運嘅手鏈。嗱，3合鏈掂得㗎？掂得。其實嚟講3合鏈咧喺可以攞嚟睇坊間都有，係啊，可以攞俾你睇咧，就係話。咁我哋譬如好似嚟講3合就講緊咩3合？人5戌啦咁樣，人嚟講就老虎啦，咁啊跟住5就係馬啦咁樣，戌咧就係狗狗啦咁樣，好似呢條咁樣係啊。咁樣我哋咧就會係一個 tailor-made 係叫做度身訂造嘅手鏈嚟嘅，就係話我要睇過你嘅八字，我就用你嘅八字嘅用神啊，即係我哋叫喜用神啦。咁然之後用相關嘅水晶或者石去設計一條鏈俾你。咁個條鏈係好獨特嘅，冇人同你條鏈一樣嘅基本上。咁同時間嚟講咧，我哋就會攞你要用嘅顏色嘅強弱咧去配對。咁啊男嘅嚟講咧，我哋依家嚟講咧就用緊呢個12mm，女嘅用緊呢個10mm，係好啱戴㗎啦，基本上好啱戴。咁只要你話俾我知你嗰個出生嘅年月日時啦，咁我就會有一張紙，咁咧就話俾你知，我哋用咗啲咩石幫你 tailor-make 呢條鏈。另外咧，我會講俾你知咧，你嘅喜用神係乜嘢，你嘅工作邊一樣工作對你比較有利啲。咁啊邊係啦，冇錯，即係適合你嘅邊嘅工作會比較適合你多啲。譬如好似你話你適合做教書，喺大學度教書會比較好啲，好過你出嚟咧喺商界嗰度發展。咁啊另外嚟講咧，會講少少咧，你嘅身體嘅地方咧要會注重啲乜嘢病徵。咁你知道人個個都會生老病死㗎嘛？咁啊譬如好似你話好似啱啱頭先有個客戶就係佢走咗啦，你之前上嚟啦咁，我一睇咁佢天機星嚟講啊，坐喺呢個鎮壓宮，我第一句説話嚟講咧，你已經係63歲，我話你啲筋骨關節嚟講都磨損得好緊要，因為已經行路個膝頭哥咧有少少趌下趌下咁。同時間嚟講，因為佢係醫護人員啊，經常都要攞好多嘢推來推去做啲咁樣粗重啲啲嘅嘢咁樣。咁啊佢又即刻睇到我啲鏈咧，就叫我同佢做一條鏈咧，就適合佢嘅喜用神。咁啊希望可以助運啦。咁我哋就肯定唔可以咁講話。貴啊！你啲鏈，我哋呢啲鏈唔係好貴嘅咋，咁你打電話俾我哋嘅我哋風水通咧，咁我哋就會話俾大家知啦，咁樣就會揾阿天師師傅幫大家度身訂造。因為原來頭先嗰個客戶咧，本身佢兩姊妹原來都係用開水晶同埋啲鏈啊，佢俾佢嗰條鏈一對俾我睇啊，唔好介意啊，真係唔好介意。一對俾我擺落嚟講，我話呢條鏈假喎。佢跟住同我講，我3000蚊喺名店買喎，10幾年前。咁我係水晶假定咩假先？水晶啲水晶係假。其實一拎起手係膠嚟，
咁樣啊？已經係感覺到係膠嚟。咁我就跟住我唔出聲，咁啊算啦咁樣。咁佢哋話即係話你不如咁啦，師傅見到嗱，我哋有好多款喺度啊嘛，係3合嘅鏈嚟嘅。咁樣我就話我哋嚟講咧，就係幫人哋度身訂造啊咁樣。嗱即係好老實講啦，我就好少會咁樣去即係，其實我唔中意賣嘢，個人唔係好中意賣嘢。咁基本上嚟講咧，即係話如果人哋見到我哋有需要嘅產品，咁我先會話俾佢知，或者佢哋見到我哋喺 Facebook 啊、Instagram 有咧，咁佢哋先嚟揾我啫咁。咁因為風水通阿祖康哥咧，佢就話不如攞啲嘢出嚟俾大家去分享一下啦咁。因為裏邊咧裏邊嚟講咧，我哋用咗好多唔同嘅石嘅，有啲我都唔算好識，因為點解我哋用五行啊嘛。咁我個設計師嚟講咧，佢本身係玩7輪嘅，咁但係佢真係按照我嘅五行去用顏色同埋個晶石去配對啦。咁啊，譬如嚟講咧，有啲唔係話經常喺外邊見到我哋會用咧。譬如有一個叫做藍虎眼石，藍虎眼石啦，嗱，即係邊啲啊？藍虎眼石咁啊，藍虎眼石嚟講咧就好少有嘅。嗱呢個係咪好得意啊？好多紋嘅。其實佢唔係藍色嘅喎，咁但係嚟講咧，佢係有睇到嗰啲黑綠綠咁。唔係咁啊，藍色呢啲係藍嚟嘅，少藍呢啲藍嚟嘅。咁跟住嚟講有黑金超七啦，嗱黑金超七啦，好多人都會識嘅，比較上呢隻多聽啲，係貴重少少嘅。咁啊，另外嚟講咧，就有呢個紫水晶啦，有呢一個金雲石啦咁樣。咁所以嚟講咧，就係話我哋咧就適合大家嘅五行咧，去配置一條佢自己嘅鏈。其實最主要幫到大家乜嘢先？最主要點幫？嗱，用咗你嘅喜用神咧，第一樣嘢嚟講咧，工作可能你會揀到適合自己嘅工作啦，比較工作順利啲啦。咁啊，另外再接單咧接咩單？接單人士咧？咩叫接單啊？即係一般可能嗰個工作係出去揾生意嘅。哦，都會有，因為點解咧？啊？嗱，譬如如果你嘅喜用神本身係以財為用嘅時候嚟講咧，喺呢方面加強咗嘅時候咧，可能你嘅生意嚟講就會多咗啲啦。咁啊，另外我自己反而係比較注重嘅都係健康，即係我哋譬如好似我哋依家嚟講喺呢段時間嚟講，我哋幫大家做嘅鏈嚟講咧，我哋會加埋一個叫做化太歲石落去啊。咁啊，令到嚟講，譬如你本身係屬馬咁啊，屬牛啊，咁明年嚟講。屬老鼠啊咁樣，咁明年嚟講係犯太歲啊嘛。係啊。咁我哋嚟講喺呢段時間落單嚟做嘅時候咧，咁我哋會有啲化太歲嘅石，會加1至2粒落去。咁啊，令到大家嚟講咧就都係嗰句啦，順順利利啦，開開心心。有時嚟講咧，我發覺好多善信咧，佢哋戴咗啲手鏈咧，唔知點解突然間會多咗啲信心。同埋咧就你戴咗之後會感覺好順啦。你其實見到我都有佛珠啦，同埋有一條自己設計嘅鏈喺度。你呢條都係呢隻鏈嚟㗎？呢一隻高貴好多，我用啲平嘢嘅啫。咁咧就你戴咗之後嚟講，你會感覺自己會好舒服，同時間嚟講咧會唔知點解好似好順咁嘅個感覺係咁樣咯。咁亦都我哋都可以咁講嘅，凡親某一種器物或者人都好啊，佢喺你側邊咧。佢突然間會令到你嘅信心會強好多嘅，會好奇怪，即係等於我哋用一種念力或者祈禱一樣、祈福一樣啫嘛。咁你多咗一種念力喺度，咁咧你帶咗呢一樣嘢嘅時候嚟講咧，你就會發覺到嚟講咧，就唔知點解做嘢會好多咁樣就好緊要啊！係天師師傅，我哋今日第一集應該都差唔多啦喎。差唔多啦，係啊。係啊，嗱，我哋今集就完啦。如果大家有興趣揾天師師傅訂啲手鏈啊、清宅啊，揾我哋風水通，我哋呢個熒光幕有我哋風水通嘅聯絡電話嘅，揾到我哋就會幫你聯絡天師師傅。天師師傅仲會對於紫微斗數嗱，後邊大家見到紫微斗數教學嘅版，天師師傅好擅長嘅。好啦。下集再見，拜拜。